好衰啊呢個點解你可以撳到一波到 off 㗎？咩啊？你知臨尾有個 spike 㗎嘛？係 practice mode 冇㗎。我知啊，唔係㗎，你要早啲㗎，我記得你要早啲㗎，係咪啊？有嘅 practice mode 係橫掂個 spike 好鬼細㗎，唔係個 spike 係好鬼細嘅。我記得去 normal mode 嗰度要早少少㗎，我記得。咪係 normal 係你嘅 last gun 之後再多1個鐘。有咩？係啊，係咩？有好細嘅。係咪 Siri 到㗎？咩啊？嗰個 Siri 死嗰度 ，Siri 死嗰度。佢好明顯係睇到啦，佢好明顯係睇到啦，做黐線嘅，佢好明顯係睇到啦。你當佢好明顯唔係 clip 翻，佢好明顯係齋 clip 翻，佢好明顯係睇到㗎，佢好明顯係睇到，佢好明顯係睇到。咩啊？嗰個我有印象㗎，嗰個好細一粒，我 practice 成日都見到佢。我係 practice mode 冇㗎。冇嘅咩？唔緊要咯，我之前有玩 Star Post 㗎。咩啊？求下你一齊出翻。我唔 clip 翻啊！有得過 extreme 點解要 clip 翻？你係咪有病？我 clip 翻都唔 clip 翻呢個。係咯，你 clip 翻都 clip 翻唔 clip 啱啊！我淨係想講呢樣嘢。下又有。就係 free 先。邊忽 free？邊忽 free？我 Mystic Bounce 都好過呢個，Mystic Bounce 都 clip 翻呢個，我唔 clip 翻呢個，黐線。Mystic 幫你佢好玩啊！唔係 Mystic Bounce 係佢嗰個 muse，佢自己喺度升㗎。我習慣咗 gameplay 多啲。呢個都升。Mystic 幫係升少好多聲呢個，仲要勁鬼 M carry。N 嗰個 shape 我死嗰個霸落嗰個 shape 咪我勁憎嗰個 shape 咯。1、2啱啊啱啊。1、2、1。係啊，嗰個勁好玩，嗰個勁好玩。Mr. Brown 唯一差係嗰個乜41嗰邊有少少銀，我唔係好升，其餘都幾好玩。唔係佢個音樂好聽啦。係啊，係啊，啱啊。第二 friend 冇啊，第 OK。1590 OK。SF。耶！乜嘢 SF 啊？順風啊！爭啲死啊！啱，爭啲死啊！I guess bro。I guess bro。有啲我 high 翻嗰啲 channel 朋友啦。有啲人睇到晒啊！嗱，我唔會再死嗰度啦！嗱，我唔會再死嗰度啦！我唔會再死嗰度啦！你再死多次拖高屋，你可以 retire。你死一次拖高屋，你可以 retire 啦都。我咪第一個死拖高屋嘅人。應該係啩？我可能係第一個。但我可以逼到6次 call back 噶啦，而家記住。係啊，你可以邊個6次？其實就係3次啦，就係7次啦。拜拜。
Oh my god，let's go。What？ What？ 咦，我 B 咗咯喎，我 B 咗咯喎，GG GG。有咩感想？有咩感想？有咩感想？冇咁想啦，冇咁想啦。啊，我可以俾我知個10，我可以俾我呢個10 enjoyment，因為我冇死 ending，因為我冇死 ending。